今日出冊嘅呢位仁兄就係成日嚟做棟篤笑嘅常客，BJ。喂，出翻嚟冇嘢啦，當 staycation 咯。喂，唔好擰轉頭啊，唔老禮啊！唔係啊，人哋冇你咁迷信啊。點啊？想去邊啊？我知，沖個涼，揼個骨好唔好？BJ 等你好耐啦。嚟，好啊。有山楂味喎，你中意啊嘛？我未見過你沖呢杯嘢嘅。呢一杯洗塵咧，飲咗佢之後啊，所有嘅衰嘢都踢走晒佢。咁你要飲多幾杯啦。BJ 啊，不如咁啊，你出翻嚟喺度搞翻晚 stand up。諗下先啦。係就要快啦。咁急做嘛？呢度仲有2個月就接㗎啦。接，好地地。喂，紅哥咧？佢前排撞咗車，到而家都未醒翻。吓？不過醫生話有好轉嘅，有好轉嘅。咁都好啲。誒，你哋個存酒櫃點解咁少酒嘅陣間？我哋而家陸續還緊存酒俾人㗎啦。冇錯，我哋今日要還嗰一支全酒咧，就係呢支魔人燒酒。咁傳酒人個名咧就叫做寶仔。就咁叫寶仔，仲有冇多啲線索啊？如果就咁叫寶仔，都未必係男人喎。唔該晒。我估我應該係寶仔。寶仔 BJ 寶仔。咁點解你唔直接寫 BJ？唔係我寫喎，點知啫？即係寶仔呢個名係你自己改嘅。BJ 係藝名。咁即係寶仔係你真名？唔係啊。點下玩完未啊？等等啊，我唔明啊，即係點啊？想知？帶你哋去個地方啦。都話想揼骨㗎啦，你睇我幾了解你。咁呢啲係正定係邪嘅咧？難為正邪定分界啦。總之執生啦。嚇！我感覺我哋好似舐你嘢喎。做乜縮咁後啊？冇啊。三位入嚟啊！你哋見邊度唔舒服啊？想按腳定全身？有冇相熟技師咧？我想揾個人啊 ，Abby 仲有冇喺度做啊 Abby 冇做咯喎。咁先啦，我走。喂，你係咪以前成日嚟嗰個洗衣佬啊？唔係，係認錯人。老闆娘，咩事啊？寶仔啊，寶哥，哇！我求下你唔好再嚟搞我哋啦。唔好意思，其實我唔想搞到你哋咁。咁你3個係咪嚟放蛇㗎？嗱，我保證咧，我哋依家唔揼斜骨㗎啦，全部正經嘅嚇。其實我哋 friend 嚟嘅，我哋陪佢嚟嘅啫。哎呀，我唔知啊，我咩都唔知啊。哎呀，麻煩你哋快啲走啦。我想係啊。 Abby 去咪好啊？哎呀，呢度冇女仔嘅 Abby，你知唔知求下你放過我哋，我真係咩都唔知啊！求下你放過我哋，快快埋啊！搞咩咧？好複雜嘅。你下次要保鏢單聲先啊嘛，我走先啊。我淨係想揾翻個叫 Abby 嘅人啫嘛。哦，即係 Abby 就係你擘開嘅骨妹。哦，你唔係沉船啊嘛？做咩呢兩個遮住晒點講啫？如果可以，我想攞支酒過去同佢道歉。上年6月，梅雨季就係我哋邂逅嘅時候。我唔小心偷聽到一個好好笑嘅笑話，點知佢老婆聽完全唔笑，咁我朋友就答：我老婆冇笑啫，但係衣櫃裏邊個男人忍唔住笑。我都過意唔去，唔係咪自首咯？435-982。
跟一世。咁都抵嘅。你冇經歷過啊，我又冇經歷過啊。揾翻 Abby 就真係抵啦。大佬，你喺度揀咩？開 live 咯，多啲流量咪多啲客啦。遲啲仲可以俾紅哥睇啊！哦，有啲諗法，交俾你啊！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市井酒吧久違嘅 Open Mic 之夜。大家好，我係 BJ， 好耐冇見啦。我去咗一個我諗大家都冇乜機會去嘅地方，繼續講棟篤笑。嗰度係監獄。今日咧，我就唔打算再講人哋嘅故仔啦。我想講我嘅故仔。紅哥同我講，市井賺埋啲錢咧，就係攞晒嚟搞呢啲戇居嘢。依做生意嚟講咧，係絕對嘅 failure。但就係呢啲失敗，令市井變成美麗嘅薰衣草。講下乜嘢好啊？講下笑話咯。梗係啦。有一日，貞子說：哦，到你啊！咁多嘢講，演得上嚟。鬼妹。好多謝我班兄弟啦，師傅。點解條馬路喺度喊啊？有冇？你咁叻？因為條馬路好難過。多謝咁多位，後會有期。